Hello，各位扭計時報嘅聽眾，大家好啊！咁呢排春天啦，天氣又好潮濕啊，搞到個人冇乜精神，腸胃都差咗啊！咁我自己呢，就買咗啲土茯苓湯啦，咁啊希望可以幫手去濕嘅。咁啊講起食啊，一定唔可以唔提啊！最近台灣發生咗呢個鮭魚之亂喎。話說啊，台灣嘅壽司郎啊，就推出咗限時優惠，喺3月17號至到18號起呢，只要個名入邊啊有鮭魚呢兩個字啊，就可以全台免費喎。咁啊，如果個名啊有鮭魚呢兩個字嘅同音呢，都可以得到半價嘅。如果個名啊有龜字或者魚字嘅同音啊，都可以有9折㗎。即係話，如果韓國魚去食嘅話呢，都可以得到9折㗎喎。咁啊，呢個優惠啊，只可以用一次嘅啫。咁啊，消息一出啊，引嚟好多台灣民眾啊急急腳咧，去到呢個戶政事務所嗰度改名喎。咁啊，已經有3個大學生啊改咗名做鮭魚啦，分別啊係廖鮭魚啦、張簡鮭魚啦，同埋啊劉品漢瑞鮭魚嘅喎。咁啊，非常之瘋狂啦。咁啊，台灣呢，佢哋啊其實都幾流行改名㗎，因為佢哋有好多一啲嘅命理節目啊，經常都會請一啲嘅算命師傅上去啦，就分析啊改啲咩名呢，會幫助到運程啊。譬如啊，有一啲嘅筆畫嘅字數呢，可以幫助到啊某一方面嘅運程嘅。咁所以啊，好多台灣人呢都唔止啊改名一次嘅喎。咁啊，好多呢都唔係用翻啊佢哋本身出生嘅時候用嘅名㗎。咁啊，提醒翻啦，如果本身啊已經改過2次名嘅人啊，因為啊台灣有法例限制呢，一生只可以啊改名3次嘅咋。如果本身啊已經改過2次名嘅話，跟住又再改名做鮭魚啊，之後已經用晒所有 quota 啦，就冇辦法啦去改翻做原先個名㗎。咁啊，希望啊佢哋改名之前啊就可以慎重咁樣考慮啦，冇理由啊為咗一個一次性嘅優惠啊而做一個咁大嘅決定㗎嘛。咁啊，講起呢一啲啊優惠呢，其實啊都唔止係第一次㗎咯喎。台灣之前啊有一個景點啦，叫做龜山島啊，因為慶祝呢20週年嘅慶典呢，如果啊遊客個名入邊呢有龜字啊或者山字呢，都可以免費登島㗎。咁啊，消息一出啊，就引嚟好多網民揶揄啦。講真啊，真係好少人啊個名會有龜字㗎嘛，即係草龜啊、巴西龜嗰個龜喎。咁啊，有好多嘅網民都話，其實呢一啲咁嘅優惠啊，好似睇落好抵啦，但係講真係受惠到嘅人啊，真係好少㗎嘛。有邊一個啊本身個名啊就叫做鮭魚㗎？事件一出啊，大家都將個 focus 啊擺咗喺改名嗰度啦。其實啊，係唔係真係咁幫到壽司郎啊去宣傳佢哋嗰啲三文魚呢？咁啊，講返香港呢一邊啦，壽司郎啊，真係越開越多㗎。最近啊，連屯門都有分店喎。咁啊，其實啊，我自己都非常之中意食壽司㗎。講緊啊，大學時期啊，有名將壽司啦，因為當時啊就零用錢唔多啊，咁啊，名將壽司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㗎。咁啊，到出嚟做嘢之後啊，名將就冇咗啦。於是呢，就轉食呢個板長啊，同埋元氣㗎。咁啊，大家都知啦，元氣啊係美心㗎嘛。呢2年啊，香港發生咁多事啊，所以啊都已經冇食呢一個元氣啦。同埋啊，我就唔係咁中意元氣嗰個模式啊，因為佢整咗啲呢輸送帶啊，係完全呢基本上係唔需要呢靠人手去落單啊，同埋送餐嘅，成件事呢非常之冷冰冰啊。咁啊，我就唔係咁中意呢個模式啦。咁啊，壽司郎啊進駐咗香港之後啊，又重燃翻呢我食壽司呢一個嗜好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去過幾間壽司郎嘅，分別啊黃大仙啊、佐敦啊同埋樂富嘅。咁啊，暫時呢，喺 OpenRice 上面啊，佐敦嘅
好評呢係最多嘅。咁啊，我自己就覺得啊，雖然佢哋進駐咗咁耐啦，但係呢個熱潮都係不減㗎。好似上個星期咁啦，我就去咗佐敦嗰間壽司郎度食嘢啦。咁啊，佢哋11點鐘開鋪㗎，我11點2呢已經去到㗎啦。但係啊，竟然呢都仲排到130號飛喎。咁啊，當時只係嗌到75號㗎咋。咁啊，等咗1個鐘之後呢，終於可以入到去食嘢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就覺得呢，佢嘅三文魚啊，真係冇乜特別㗎，反而呢，佢哋嘅吞拿魚同埋海膽呢就幾好食喎。咁啊，同埋有時呢，佢哋好似1、2個月之前呢，有呢一個蟹嘅限時優惠啦。咁啊，限時呢，即係有一啲嘅特別嘅食材去宣傳出嚟嘅。咁啊，我都覺得呢係幾好食㗎，即係佢哋嘅壽司係幾新鮮啦。咁啊，水準呢都算係 keep 到啦。講起食嘢啊，最近啊，大陸有一個好出名嘅吃播博主啊，就懷疑因為呢食得太多啊，同埋工作過量呢，而身體負荷唔嚟呢，咁啊出事㗎喎。咁啊令我關注到吃播呢一個行業㗎。咁啊，佢哋啊通常都係呢，就話食好多嘢啊，根本呢就係即係唔需要食咁多啦。咁佢哋食量係好驚人，好誇張㗎。咁啊，好似我咁啦，喺冇食早餐嘅情況底下去食壽司郎啊，咁啊最多啊都係食到20件左右啦。咁但係啊，我見到有一個日本嘅吃播博主啊，叫做木下友香啊，佢啊有一段片啊，竟然啊係一次過呢食215件壽司㗎。咁啊，令我真係好驚訝啦！佢啊有另外一條片啊，就係用100隻雞蛋啊去整一個奄列出嚟㗎，入邊啊夾咗好多芝士啊、菜啊同埋 bacon 啦，真係令我嘆為觀止啊！佢嘅食量啊已經去到一般嘅女性嘅10倍㗎啦。佢仲話今年啊36歲啦，因為自己嘅食量啊係一般女性嘅10倍啊，所以啊佢已經食咗啊一般女性啊嘅360年嘅食量啦，真係呢，哇！真係望塵莫及啊！我諗啊，佢嗰215件壽司啊，我真係要分10餐先可以食得晒㗎。但係啊，咁樣食法啊，會唔會對身體啊構成影響㗎？咁啊，佢啊就去咗睇醫生啦。醫生話佢個胃呢嘅彈性啊係比一般人高㗎。咁啊，當佢食嘢嘅時候啊，個胃啊可以脹大到一般人嘅3至5倍㗎。而當啊佢消化晒呢啲食物嘅時候呢，胃部啊就會縮返去正常嘅大細。咁啊，同埋啊，原來好似係一啲嘅大胃王啊，好似日本嘅小林尊咁樣啦。佢啊參加呢啲大食比賽嘅時候啊，都係有醫生啊從旁監督住㗎，所以啊真係唔係普通人呢可以啊食到咁多嘢㗎。如果自己嘅身體負荷唔嚟呢，真係啊唔好話為咗做一啲食播啊，為咗啊為食而食啊，做到一個好似自己食到好多嘢嘅一個形象咁樣啊，去做吃播賺錢㗎。講真，賺錢還賺錢，真係啊以健康為先啦，唔好話攞自己身體去較飛㗎。咁啊，我就唔係好清楚啊，到底啊大陸或者韓國啊，佢哋嘅吃播會唔會啊都有一啲嘅醫生啊或者專業人士嘅指導啦？咁啊，雖然啊有一啲呢，之前啊被踢爆咗係假食㗎。咁啊，但係啊，不論真假都好啦，希望大家飲食方面啊，最好都係有啲節制啦。咁啊，亦都配合多啲嘅運動啊，最緊要身體健康嘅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到呢一度，如果你鍾意我嘅片，可以 subscribe 同埋俾 lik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